總價嘅話先218000喎，冇錯喎，你唔好以為係2房喎，係3房嘅總價，用2房嘅總價去買3房嘅價錢喎。咁呢個單位咧係78個方嘅3房2廳2個人，即係一個有花園一個陽台啦，可以做南北通透嘅，而且個狀態佢封埋個窗，見到未啊？一個採光嘅位置佢封個窗，而且做咗個蚊紗門。咁如果呢個狀態嘅話嗱，天花牆身其實係除咗呢個位置少少揩花少少，其他嘅狀態係 OK 嘅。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10領銀灘經紀阿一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三林海呢邊咧，分享一套超級筍盤嘅呢個單位咧，總價嘅話先218000喎，冇錯喎，你唔好以為係2房喎，係3房嘅總價，用2房嘅總價去買3房嘅價錢喎。咁呢個單位咧係78個方嘅3房2廳2個人，即係一個有花園一個陽台啦，可以做南北通透嘅。間屋嘅狀態非常之好嘅，基本上嘅話，我哋自啲家私家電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噶，而且嘅話呢個位置仲靚喎，喺我哋而家嘅南區呢個位置啊，嗱呢個係大門口，見到未啊？大門口轉翻落嚟，嗱呢啲座就係啦，近唔近啊？又近翻我哋嘅小區大門口啦、商業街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平時如果我哋翻香港嘅話，落樓出門口就可以坐車京橋巴士到我哋嘅深圳蓮塘口岸啦、羅湖口岸，或者我想去1期啊、3期啊、4期、5期嘅話，門口都可以坐我哋嘅免費嘅穿梭巴士過去嘅。所以呢個交通嚟講係非常之方便。如果揸車嘅朋友仲更加方便。門口呢條石化大道直行上去1000米就係我哋嘅高速口啦，所以如果係交通嚟講，整體嚟講嘅話，其實三林海去對比翻我哋其他期仲更加方便。咁或仲有朋友話，佢近唔近商業喎？冇唔緊要，我哋樓下已經係好商業嘅成熟街，基礎嘅食嘢啊、買嘢啊都係有嘅。就啱先講咗啦，如果你話想行街嘅話，咁我哋坐個穿梭巴士免費噶嘛，係咪先 ？OK， 我哋到咗啦，我哋而家上去睇呢個單位咩情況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呢個單位嘅門口。嗱，我哋呢個機械人咧喺度工作緊啦，唔好阻佢先。我哋過呢邊先。嗱，呢度嘅話咧，佢係3梯8伙人家嘅，右手邊4伙，左手邊4伙。我哋咧就啱好係啲出啲右手邊啦。嗰個機械人咧係佢哋嗰伙啦，就呢一伙啦，端頭位。嗱呢伙嘅話咧，佢就係第78房嘅3房2廳1個洗手間，帶埋一個有戶花園嘅。OK， 咁我哋入門口呢個咧，嗱三林海個門咧，全部都係咁大個門嘅，質素係非常之 OK 嘅。就係個鎖就係舊嘅機械鎖，後期咧我哋咧就可以換翻嗰個密碼鎖，冇問題。我哋咧呢邊咧買樓送我哋嘅高級嘅智能鎖，呢個就唔需要你擔心啦。OK， 轉翻左手邊呢個咧。其實呢個位置嘅話，佢係冇利用好嘅。正常嘅話，OK， 我哋可以將呢排打個到頂個大櫃仔，做一排嘅儲物空間，完全 OK 嘅。嗱，呢個即細嘅話，但係佢儲物空間係如果做咗櫃仔係非常之 OK， 而且佢封埋個窗，見到未啊？一個採光嘅位置佢封個窗，而且做咗個蚊紗門。咁如果呢個戶型嘅話，其實佢係豎廳設計啦，佢係坐南向北嘅。但係因為佢有咗呢個有戶花園嘅話咧，嗱呢個係個門仔啊。到時如果呢個封咗窗之後，呢個門可以要可以唔要，咁我打開咗之後可以做南北通透，係咪好靚咧？嗱呢個門嘅話咧，質素都係好靚。好硬淨㗎，咁睇翻你自己啦。因為多咗呢個門仔嘅話咧，我哋嘅安全感係滿滿嘅。OK， 咁我轉翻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客廳啦。我哋先睇下我呢個廚房先。78呎嘅話，廚房其實唔算好大。嗱 L 型嘅嗰個設計啦，但係咧個廚櫃你見到未啊？係比較新型嘅設計啊，係嗰啲美白色嘅，靚好多，個顏色清新好多。但係咧個業主之前住嗰陣時咧，可能即係煮嘢食啊，衞生咧到時我哋自己搞一搞就 OK 噶啦。煮食爐啦，7油煙機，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切餸。咁呢度就有個單星台嘅。如果你話覺得而家我哋如果佢煮得多嘅話，雙星台方便啲，但係佢切到呢個位置換嗰個雙星盤係 OK 嘅。出邊咧個採光明窗嚟嘅，個雪櫃位係放呢個位置。咁咧佢同埋我哋嘅雪櫃前方呢個位置係做咗一排嘅置物架，放咗一排嘅置物架嘅。個雪櫃啱好放個3段式嘅係 OK 嘅。對於我78方3房嚟講係夠晒㗎啦。嗱，我哋轉翻出嚟餐台，佢呢邊咧其實就好簡單嘅餐台，見到未啊？
佢兩個嗰個不鏽鋼架咧拼埋一齊個餐台。其實呢個位置咧放個4人位嘅餐台係 OK 嘅。上方咧就係我哋成間屋嘅總掣啦。出翻入嚟呢個位置，咁呢個廳嘅話咧就唔算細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3米闊度嘅客廳嚟嘅，佢擺咗一個4人位嘅 sofa， 一個細茶幾同埋一個即係細電視啦。咁成間屋嘅狀態嘅話啦，天花牆身其實係除咗呢個位置少少 high 花少少，其他嘅狀態係 OK 嘅。咁陽台我哋等陣先睇，我哋睇翻我哋內籠嘅情況。咁就係3個房一個洗手間，我哋睇翻呢個洗手間。個積細係細啲，但係咧洗手間就係夠大嘅三段式嘅洗手間。呢個咧企缸位，嗱呢個咧佢係轉翻後邊嘅話咧係我哋嘅成個花園嘅嗰個綠化啦，衝住涼可以睇花園。後邊係冇屋㗎，隱私先係 OK 嘅。企缸位係方形，大概有2個方咁上下啦。坐廁同埋我哋嘅洗手台啦、鏡櫃啦，有置物空間嘅。呢個係夠大嘅呢個洗手間。轉翻我哋呢個位置先嗱。呢個房唔大，大概係7個方咁上下。話佢咧就暫時係做咗一個雜物房。嗱，見到未啊？佢嘅窗雖然話唔大啦，我哋嘅呢個窗，但係咧佢係做到落地嘅，所以嘅話咧，成間房嘅採光，如果今日天氣好嘅話，個採光係唔差嘅喎。前邊冇咩遮擋。同我哋嘅陽台一樣嘅朝向，睇翻我哋嘅小區嗰個社區嗰個成熟嘅商業街。咁呢個房嘅話，7個方佢完全係可以擺張米4嘅床。呢個位置俾個米4嘅床，或者我哋做翻榻榻米。如果你話需要房多嘅話咧，做一個榻榻米，然之後到頂嘅櫃仔係啱好一體式嘅。或者我哋買成品嘅嗰個牀嘅話，米4啦。呢個可以放個細細地嗰個衣櫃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位置擺衣櫃有少少阻埞，我哋可以擺翻個書台，呢個空間係啱啱好嘅。成間屋嗱，呢個房嘅狀態好好，好乾淨。嗱，呢個就係之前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嚟嘅，就係米黃色嗰個牆身。嗱，轉翻我哋呢個房，呢個房嘅景好靚，呢個房係南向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小區花園，啱啱落完雨啊，就有業主出嚟散步，見到未啊？我哋三林海嘅北區嘅綠化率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樓下嘅話見到咩？可以插電嘅嗰個高爾夫球車啦、揸電機啦，嚟揸住部嗱落雨啊，擔遮都出嚟行啦，見到未啊？呢度入住咧其實好高下嘅喎，因為佢呢邊近翻高速口啦，咁樣社區醫院啦，轉翻呢個位置，佢就置咗好簡單一個1.5米嘅床同埋一個布衣櫃，冷氣機喺上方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少少甩皮啦，不過咧佢面積唔算好大，到時咧刮咗佢嘅話咧游一游 OK 嘅啦。嗱，Helen企嘅位置咧，其實佢擺咗個架仔，如果你話覺得可以參考嘅話，其實係可以嘅喎，因為佢哋個落地窗好大啊。我哋可以褪翻出嚟睇翻呢個細房間，佢個窗面好大㗎，所以個採光絕對係 OK 嘅。嗱，我哋轉翻睇下落地窗，全景落地窗。係咪好靚？8個方呢個房，嗱，轉翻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大概係12個方嘅，咁咧正常嘅擺放就係入門口呢個位置，佢係擺咗個即係布衣嘅。到時如果我哋自己住嘅話，建議係可以做翻個到頂嘅定製衣櫃啦。1.8米嘅床，佢呢個位置仲放咗個梳妝台，都好夠啊！呢邊啲家私其實都好簡單，重點係睇翻我哋呢個窗一樣嘅。佢山林海嘅話，佢窗都係全部做到全景落地嘅。除咗啱先我哋細房間個窗細啲，咁佢啱先個第2個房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個窗面都係比較闊啲嘅。所以即使我哋係樓層低嘅話，我哋採光同埋通風都唔會差㗎。同埋做好個蚊紗網啦，到時嘅話都係可以斜風嘅。OK， 咁我哋3個房就體驗咗啦，就睇翻我哋陽台係朝咩景觀先。咁咧佢陽台就係話好嘈啊！可能上邊咧佢釘緊嘢啊！嗱，個陽台嘅話咧，大概有5個方半戶型嘅。我哋而家朝向咧就係北向，我哋嘅呢個戶係南北通嘅，入門口係南向啦。咁我哋陽台係北向嘅。雖然話佢係嗱呢個北向嘅話，前面呢條就係我哋嘅石化大道啦。呢個位置，啱先咧，我哋喺前面呢個位置開頭嘅冇印象，我話睇呢個坐車好方便嘅咧，對面就係我哋嘅社區飯堂同埋社區醫院就正對面啦。嗱，雖然我哋咧呢邊係近翻我哋石化大道啦，但係我哋咧中間係我哋之前我哋成個小區紅線範圍之內嘅，所以我哋離大馬路係一定嘅距離喺度嘅，所以到你話而且佢係低樓層，個噪音咧向上飄嘅。
所以相對嚟講話，你話好嘈啊，梗係有噪音，但係你話梗係比高層要冇咁嘈。同時我哋仲可以封窗嘅話，見到未啊？我哋隔離戶啊，嗱二樓兩戶啦，佢係咁簡單嘅封窗，佢中間係做一個推拉門，見到未啊？佢做咗個推拉門㗎。隔離嗰度咧，佢係下邊封死咗，上邊可以推拉嘅，或者咧上邊嘅第四間呢個位置，佢呢個咧成本會高少少，佢封咗窗㗎。其實封個窗大概幾千蚊、萬零蚊係 OK 搞掂咗嘅，可以搞掂㗎啦。誒，我啱先發現咗新大陸啊，起嚟睇下二樓嘅平台見到未啊？我哋樓下嘅鄰居咧種咗好多餸啊，見到未？瓜果啦、花草啦，誒，到時結果嗰陣時咧，我哋關係打好啲。佢話誒，鄰居下嚟落嚟攞嘢食啊，係咪係啊 ？OK， 咁成間屋嘅話，晾衣架仲有嘅喎，呢個咧佢應該唔搬走嘅。係，我哋講翻呢間屋嘅重點。78個方，3房2廳1個洗手間，成個屋個狀態係相對 OK 嘅，南北通透嘅戶型。咁呢個價錢係幾錢呢？218000嘅總價。呢個價錢可以咁講啦，唔好話喺其他期啦，3期啊或者4期、5期啦，單單喺我哋2期嚟講嘅話，2房都呢個價錢啦。因為你3房喎，你2房嘅價錢買3房嘅，用2房嘅總價去買3房喎，呢個價錢你話抵唔抵先？仲有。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其實嚟講3房，你話佢好細，佢間房都係7個方、8個方同埋10幾個方，佢空間其實 OK 㗎。咁業主咧佢講咗啦，218000咧佢唔包裏邊啲簡單家私家電嘅。如果我話家私家電攞走，即係留低嘅話咧，係加5000蚊，我覺得可以攞走啦。5000蚊，我到時自己可以換翻好新好靚嘅家私家電啦，係咪先？呢啲嘢佢唔值㗎啦，冇必要佢㗎啦。OK， 咁好啦，成間屋我哋睇完咗啦。點解話過嚟領呢個單位咧？雖然話佢樓層低啦，但係佢唔係2樓，所以觀眾朋友唔使擔心話，樓層咁低嘅話，即係意思會唔會反水啊？或者係即係堵塞啊？呢個唔會㗎，因為我哋仲有一層2樓啊嘛。同時啱先我點解話都係全部落地窗咧？前邊嘅話咧係我哋嘅成熟嘅商業街，咁咧佢就冇咩遮擋啦，所以佢採光好，通風都係 OK 嘅。所以呢個價錢218000買3房絕對係最抵。成個三林海嚟講嘅話咧，3房冇呢個價錢㗎，因為咧如果係南區啊，我哋呢個北區啊，我哋呢個係北區啊嘛，我呢個係南區嚟嘅，南區個花園大啲嘅話。連北區5座樓嗰度嘅話咧，佢細細地嘅話，佢個3房78方都要去到26萬咁上下。我哋而家南區呢個價錢嘅話咧，你係揾唔到㗎，完全2房都要呢個價錢。所以嘅話咧，呢個價錢睇翻你手唔手，即係你嘅手夠唔夠快啦。如果你對呢間單屋嘅話係非常之有興趣嘅話，上方有我聯繫方式嘅，可以聯繫我帶你過嚟參觀呢個單位嘅。如果 OK 嘅話，完全可以攞低佢嘅。呢個單位如果賣咗之後嘅話，後期再出嚟都係正常嘅市場價啦，以16萬到30萬之間嘅。OK， 好啦，今期嘅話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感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繁星流動，和你同路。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，默默以真摯待人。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幾經風暴，為着我不退半步，正是你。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，息息相關。你我哪怕荊棘鋪滿路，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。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，一起開心，一起悲傷，彼此分擔，總不分我。